大家好，我係阿 D 啊。咁今日同大家嚟到咧金鳳大餐廳呢一個嘅牛扒專門店喺太子嘅總店噶。咁就喺咧呢個金鳳樓嘅旁邊嘅啫。一嚟到門口咧就已經見到佢哋唔同分店嘅地址啦，亦都咧見到佢哋晚餐咧上面嗰個嘅價錢牌啦，仲有一啲咧老闆阿叔咧嘅威水史噶。旁邊咧仲見到原來可以做會員啦，有生日優惠啦、線上排隊啦、同積分啊等等嘅啫。咁而入到去裏面咧，亦都見到哇座無虛席啊，所以我都要咧喺張4人台上面去搭台。牆上面咧就已經有一啲阿叔咧喺報章上面嘅訪問啦。咁咧連食家蔡瀾嚟到咧都讚好啊，咁的確係威水㗎。餐牌裏面咧已經見到咧第一頁就係阿叔咧嘅一啲嘅履歷簡介啦，同埋入廚嘅經驗等等。一坐低咧就見到佢哋嘅餐牌上面咧有唔同嘅牛扒，咁啊叫咗呢一個嘅牛肩肉嚟試下。等緊菜嘅時候咧已經見到隔離台上緊菜咧，哇熱辣辣咁啊，拍下佢哋先。而呢一度咧仲有個經典嘅港式茶檔啦。喺鋪裏面咧睇一圈咧都見到啊呢一種嘅格局咧就係我哋所謂嘅傳統港式嘅扒房啦。咁呢一度咧有個湯啦，同埋熱辣辣嘅餐包。呢一個羅宋湯咧啱啱到嘅時候咧就覺得佢犧牲咗少少，但係飲落咧個湯底係有少少辣味嘅，用料十足添。咁另外咧梗係要試下我哋嘅童年回憶黑牛啦。咁但係哇你睇下啦，寫晒啦。嚟到咧就會見到呢個熱辣辣嘅牛扒，最主要咧都係上面頂頭嘅呢啲生蒜啦，真係好搶眼嘅。唔該。咁我向店員咧就要咗呢一個嘅黑椒汁。喳聲，其實我覺得食鐵板咧就係呢一種儀式感啊。咁咧呢一個牛扒咧平時食開7成咧，鐵板就變10成，咁所以今次咧穩陣咧就叫咗5成熟，啱啱好。裏面咧都見到底料咧其實都好多啊，側邊嘅配料咧都好豐富噶。呢一個嘅生蒜咧配埋呢個黑椒汁，我覺得咧就真係有啲畫龍點睛嘅。好快咧就已經俾我解決咗呢一個嘅牛扒。今日呢一餐咧真係相當滿足。咁臨走咧仲見到旁邊其實仲有茄汁同 Tabasco， 咁但係我覺得咧嗰個味道已經十足，可以唔需要啦。埋單咧都只係270蚊，咁啊相當抵食嘅。咁啊今日咧先介紹到呢度，喜歡嘅朋友可以俾 like 同 subscribe，我哋下次再見，拜拜。